食刨冰啊！周圍兜下先啊！頭先掛住睇下有冇網絡咧，就唔記得咗係咩刨冰啊？係咪識咩？係咪嗰間咩 Shake Shack 啊？唔知咩啊 ？S 字頭唔記得咗名。唔係喎，嗰間好似食漢堡啊，有一間係差唔多名。掛住喺度睇有冇網絡，唔記得望下有冇啲貓店長啊！我一個人食唔晒喎，兩個人食喎，嗰個要，同埋都唔平啊！嗰個我要湊夠腳先可以食啊！我自己一個人有排食啊！呢度冇貓，後面咯，頭先咩春秧街嗰邊有咯。呢度應該係冇嘅，都行下咯。兩個人會穩陣啲。兩個人去穩陣啲。去食街，我記得有間清真牛肉麵咯。定係青藏牛肉麵啊？算嗰啲咩店嗰啲，我而家睇到好淡啦，都咁耐啦，咁啊，除咗叫下口號、念下標語，都冇咩特別啦。哦，明白。招牌啫。即係掛住嗰個旗號，有啲人就係渾水摸魚啊！咁到最後變咗點咧？都係幫唔到件事。Wendy order， 我電話響啊嘛，有啲推銷電話打嚟，我嗰部後備機嘅鈴聲啊，應該都執咗咯。青藏牛肉咩清真牛肉館啊，定係咁上下名啦，應該執咗啦。呢度就有酒吧，任飲2小時，168。呢度寵物店，跟住呢個就係食當飯嘅日式當飯，係嘛？油封八爪魚鮮甘筍清醬炒飯，108蚊，都有啤酒飲。跟住呢間係日式刨冰&銅鑼燒，叫做燒冰冰燒 ，sorry， 對唔住。都幾多人幫襯啊！晏晝呢個時段。跟住呢度叫做銅金咩生啊？銅金魚生，
唔知食咩嘅，懶得過去睇啦。哦，執咗嘅呢間，呢間就係食串燒燒雞係嘛，炭火燒料即係雞啊。跟住呢度食西餐㗎，斷估都係食西餐㗎，就未有咩客。呢間就係食牛肉飯㗎，88蚊慢煮牛舌，88蚊啊！仲有溫泉蛋。呢度就係茶記啦，茶記午餐外賣9折。烤魚冇啊！佢嗰頂綠帽好搶眼咯，發電機，吊個發電機落去。準大媽咯，脆丸甜品專家。P 大媽咯，P 大媽。仲未拆喎，呢個新光個牌係咪要搭棚先可以拆㗎？即係唔可以立亂拆。Novo 靚，唉 ，Novo 靚廣告。鄰近青田村啊，可以遠望呢個河馬，我眺望到河馬景色。嗰啲霓虹光管牌反而係大陸人中意，唔係好興喺旺角天橋嗰度。唔係好興喺旺角行人天橋嗰度同呢啲牌打卡㗎嘛。呢度好似係奇趣天地啊，之前係嘛？唔係呢個位。定又好似係呢個位啊，已經執咗啦，地路嚟嘅奇趣天地。河馬暫時應該唔係啊，好似去咗一啲咩保護婦女嗰啲咩基金嘅宿舍，咩嗰啲。之前話咩清貨大特價咧，咁我落去咧已經冇咩好買啦，又冇四驅車，
又冇爆旋陀螺，啲嘢唔啱我，模型都冇啦，即係主流嗰啲模型都冇晒咯，得翻啲小朋友玩嘅玩具又平咯，真係小朋友玩嗰啲玩具咯，咩洋娃娃啊嗰類咯，會唔會讓咧？會唔會讓咧？一早讓咗條線出嚟俾消防車啊！啲車做得好好。頭先含咗2秒啊！我而家轉翻我轉翻自己嗰個信號先咯，我唔用蘇仙住啊，睇下有冇。唔得啊，係有跳嘅，我啲信號係有跳嘅，但係就可能個 app 問題啦，唔知啊，要用翻 WiFi 先得啊 ，SIM 卡唔得，SIM 卡唔 OK。咁用住蘇仙先啦，咁就係會渣啲。有跳就佢嗰個 SIM 卡嗰個信號有跳，但係就冇連翻嗰個 app， 勁奇怪，是但。真係收唔到先，再試下轉咯。要嚟到街市啊，應該係要春秧街啊，唔係喎，灣仔先係春秧街。唔係，呢度北角係咯，春秧街啊，街市。是但啦。
太央雞鴨，春秧雞鴨唔係太，即係春秧雞係啱嘅。好翻啲喎。今日開台前咧，去咗九龍公園嗰度俾貓圍啊！真係俾貓圍。